Hello， 大家好，又係中央體育團嘅 Steven。今日我哋嚟到粵海城，今日粵海置業呢邊咧就邀請咗我哋渠道過嚟睇睇成個項目嘅情況，咁順便介紹下新嘅樣品間俾我哋睇睇。咁我哋而家就過到嚟粵海城呢邊，我大概講下呢個位置邊度先。我哋而家位置就喺馬鞍島上面嘅，咁呢個馬鞍島位置咧，佢係馬鞍島嘅北部，咁基本上就係我哋而家呢邊就喺翻就係海邊嚟㗎，呢邊就紅樹林公園嚟嘅。咁明年就會開。咁呢個位置咧，基本上就係而家中山靠近林森片區、臨港片區、臨廣州片區都喺呢度附近㗎啦。基本上頭先所講嘅3個城市嚟講，基本上都係半個鐘到1個鐘之內一定能夠去到嘅。去深圳就直接過深港通道就可以到㗎啦，20分鐘。如果去香港嘅話，兩種途徑，一個可以走翻深圳過去，一個就係直接去島上有港澳碼頭，直接坐船過去香港，坐船過去大概55分鐘。咁另一個就係去廣州嘅話，就今年年底就會有地鐵嘅啦。地鐵出嚟嘅話，就直接可以去到天河嘅，大概都係40零分鐘可以到嘅。OK， 咁我哋而家差唔多啦，我哋上去入邊睇睇。各種力所能及嘅補貼資源，據渠道之力拓灣區商機。其實大家都知道，一直以嚟買得最貴嘅地方，譬如話香港，佢唔係最貴嘅，唔係咩尖沙咀嗰啲賣嘢嘅地方，唔係商場旁邊，唔係地鐵口旁。我哋而家到嚟園林呢邊啦，嗱，成個小區園林大家可以睇翻嘅。咁前面呢個泳池啦，跟住呢邊就係一排我哋嘅樓啦。而家呢個位置係成個中山我見到為止嘅最闊嘅樓間區。應該起碼都有成350米闊嘅樓間區啊！而且成個小區園林咧，因為佢係一個低密度個盤嚟嘅，只有2.5。咁佢成個園林面積有成83000方，所以成個位置咧係好 OK 嘅。而且今日咧就風比較大，就係從海邊吹過嚟風，哇，好舒服！而家就係特別喺夏天嘅時候，呢度一啲都唔覺得熱。OK， 我哋落翻去下邊行一行下，下邊。我哋而家去翻我哋一陣睇嘅7棟，因為7棟咧就而家推緊一個成個小區入邊最優惠嘅樓盤，佢大概就係79方，總價係99萬，都唔使100萬。100萬咧喺馬鞍島呢度咧，基本上係好難買到樓嘅。啱啱好呢度就有一套，咁我哋就一陣直接上去上邊去睇睇啦。OK 嗱，呢度就正常嘅小區道路啦，嗱，有埋塑膠鋪道嘅，咁成個樓盤啊好舒服。OK， 我哋上去，我哋而家上到嚟79方嘅示範單位呢度啦，我哋入去睇睇。成間房咧係79方，即係大概800尺左右啦。咁呢度係廚房位，咁成間屋咧就係3個房嘅，一個衛生間，2個廳。而我哋而家廚房呢個位置，而家廚房呢度咧，因為佢係樣品間嚟嘅，交標單位嚟嘅。咁佢交標嗰度咧有少少唔同，就係呢度有埲牆喺度，呢度係打開嘅，一個完整嘅廚房位。咁個廚房位如果就79方嚟講咧，係足夠噶啦。大細啱 OK。跟住呢邊係有一個2門嘅冰箱位嘅，一陣俾大家睇睇嚇。好，我出翻嚟呢邊。咁呢度而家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倒櫃喺度啦，咁啊餐台4人台啦嚇，跟住過翻嚟廳嘅呢邊咧，佢係個陽台嚟嘅，咁正常呢度係有個門喺度，咁但係佢都封咗窗啦，咁封咗窗嚟講咧，咁就更加實用啲咯。嗱，咁大家可以睇翻成個小區啦，我哋而家呢個79方單位咧就啱啱喺小區個中心，下邊就係園林加泳池嚟嘅。頭先我哋講嘅8萬方嘅園林，大家一目了然噶啦，包括泳池又好，所有都好。下邊都有嘅，咁前邊呢度就係紅樹林公園，而家整緊㗎啦，咁明年就會用到嘅，咁過去嗰邊就係海邊嚟㗎啦，大家睇到成個環境係好 OK 嘅呢度。OK， 跟住鏡頭走啦，咁我哋而家就客廳呢個位置啦，客廳呢個位置嗱，坐喺度夠晒闊啦，雖然79方，但係佢一啲都唔似79方俾人感覺嘅。
起碼都去到80-90方嘅感覺。OK， 我哋過翻去房間睇睇下。呢間房咧係3房，79方做到3房咧，我哋好少見到嘅。嗱，呢個第一間房做咗一個兒童房喺度啊，佢用咗窗台做咗個榻榻米嘅一個形式。咁呢間房一啲都唔細嘅，好闊嘅，大家可以睇到嘅。OK， 我哋轉翻過去嗰邊。咁呢邊係公衛啦，咁公衛基本上佢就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區，喺出邊呢度做咗一個洗手台，所有嘢配套好晒。咁廁所呢個位嚇，所以係真啱好足夠去完善翻噶啦。咁因為呢個房79方，呢間房係而家呢個樓盤或者成個馬鞍島100萬以內能夠上車嘅盤嚟嘅。所以呢個位置咧就係細啲，但係咧佢就係比較實用嘅。嗱，呢個書房第2間房嚇，成間房如果唔做書房，可以做翻個衣帽間，或者放一張都係米2床，可以做翻一個正常嘅房間嚇。好，我哋講翻嚟下間主人房。嗱，成個主人房。呢個就成個主人房。主人房嘅話，佢所有衣櫃呢啲做好晒嘅啦。牀呢度咧配一部1.8米床。咁如果可以嘅話，我自己覺得可以嘅話咧，可以配翻細啲1.5米床，或者移翻過嚟呢邊咧，咁就舒服好多嘅。咁出邊都係同樣嘅景色啦，都係望翻去小區園林，再加海邊嘅景色。前面就係紅樹林公園嚟嘅。而家小結翻呢間房嘅具體情況啦。咁而家呢間房係79方，咁佢嘅價錢咧大概13,000到16,000之間，即係總價嚟講咧，佢係大概99萬左右。咁首付咧大概就係15%，即係15萬就可以上車㗎啦。咁所以嚟講咧，而家呢間房就係成個馬鞍島區域或者林森區域係最價錢總價最低嘅房間嚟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揾我哋中新睇樓團，揾我 Stephen。咁我哋聯繫方式咧就喺呢度，包括咗打電話俾我哋得，WhatsApp、WeChat 俾我哋都得，可以聯繫我哋免費接送你過嚟睇房嘅。咁另外咧，大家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或者對我哋中山其他一手盤、二手盤，包括咗租房有興趣嘅話，你都可以聯繫我哋。或者如果你對我哋嘅影片有興趣、中意嘅，俾個關注，俾個小心我哋。Thank you 大家，唔該晒。